個橋上面咧就可以見到呢個 Kotum 嘅城市嘅全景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呢度中間有一個最出名嘅地標咧，就係呢個城堡啦，叫做帝國城堡 Rietberg。點解我會咁樣講佢咧？就因為佢嘅氣勢蓬勃啦，建喺山上面。咁啊，可以想像得到以前喺度住嘅公爵或者伯爵咧，就貴族啦，非常之有錢啦。咁啊，有啲咁靚嘅城堡住。咁總嘅嚟講咧，呢個遊輪咧就非常之抵玩㗎，因為你可以喺度2個鐘頭啦。有落呢個單卡可以行下啦。亦都如果大家要有時間咧，可以一定要上去嗰個城堡。咁只要上去咧，共要20分鐘到，咁我就唔上啦，我下次先上，因為都係咁上下嘅嘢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喺萊茵河上去 Marksburg 見到萊茵河嘅景象嗰個錄像啊，嗰個視頻啊，咁就可以了解得到究竟萊茵河嘅遊輪係點樣玩，同埋萊茵河好唔好玩啦。咁啊，絕對係值得推薦。咁今日我哋喺 Koblenz， 唔係我哋今日喺 Cochem 嘅呢一個行程咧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準備上船翻轉頭，咁樣咧就晏晝我哋就去 campsite。咁啊，今晚係露營㗎，到時再同大家睇下咩視頻分享下。拜拜。